大家好，今集咧就講如何盡快出租單位。咁上次就講咗關於一啲我嘅心得啦，今集咧就講咧關於呢啲 case 嘅。咁今集咧我就講咧關於咧我買咗 Base Garden， 咁我點樣令佢盡快可以出租到嘅。咁 Base Garden 咧其實咧我就喺2016年嗰時買，咁咧2018年咧就收樓啦。其實咧佢比我預期之中就係快咗添，本來咧係應該係2019年嘅年頭先收樓㗎，收尾佢早咗半年啦。咁咧我咧就2018年嘅差唔多咧9月就可以去收樓啦。咁其實佢第一個 batch 去收樓咧，佢有一啲special 嘅 offer 嘅喎，即係會減咗啲 transfer fees 啊、maintenance fees 等等啦，都平咗港紙差唔多2萬幾蚊㗎。上次講咗啦，我都係要快啊嘛，咁所以咧就即刻第一批嗱臨咧就去收樓啦。咁然後當日咧，我直情收樓嗰日咧，我就叫埋裝修公司咧就嚟埋添。咁我簽完文件之後咧，上去驗樓咧，佢可以即場咧就去度尺啊，睇埋啲setting 啊。咁執漏完之後啦，咁咧就 agent 咧就幫我去同翻去驗收翻啦。咁然後咧就可以開始裝修啦。咁我揾呢個裝修公司咧就佢係有個 designer 啦，咁佢咧就包埋啲 furniture，咁所有嘢啦，啲電器啦，咁我叫佢俾埋一個洗衣機添，因為泰國咧啲租客咧係要洗衣機㗎。咁佢成個 package 啦，佢design 本身個 basic package one bedroom 咧就Thai baht 20萬嘅。咁咧就佢裝修得好靚喎，佢直情咧做完之後咧，我啲朋友去睇咧都覺得成個示範單位咁樣樣嘅，真係好靚嘅。咁我於是就係咧，我就即刻影咗靚相啦，就俾咗 Plus Property 咧，佢咧就擺咗喺個網站，佢直情將我單位係 showcase 咗係即係 Base Garden 咁樣嘅。咁我就講啦，就係你個單位咧真係咧不妨係整得靚啲，咁呢啲租客見到咧係會真係咧會容易租得出嘅。咁於是就係咧真係咧過4日咧就有租客嚟睇樓，就即場租咗啦。咁呢個租客咧，佢其實咧係一個女士啦，佢個小朋友咧就喺附近讀書嘅喎。咁1至5咧就喺嗰度住嘅，weekend 就會去翻佢喺郊區個屋苑嗰度住㗎。咧就係一個好嘅租客。其實咧佢過咗1年之後咧，佢再續租咗第2年租約添。咧其實個 point 就係真係嗰個裝修整得靚咧，係幫助到個租客係會快啲租到你嘅單位啦。咁另外咧又會再續租約咯，因為佢個單位佢中意啊嘛，又住得好喎，又覺得靚，咁佢自然下年都想再喺度住啦，就費事搬啦嚇。咁所以咧嗰個裝修都係即係好重要嘅。咁其實咧同一時間咧，我個朋友咧都有買咗 Base Garden 另外一個單位，咁咧佢咧就買完之後就唔係咁中意啦，咁就想就決定去放售啦。咁初咧就諗住平手啦，收尾諗住蝕啲錢去放售都未得。咁於是者半年之後咧，直情撻咗訂就冇去要個單位啦。咁咧差唔多1年之後啦，又要同我傾下偈啦。佢就話你都好好彩喎，你1個月就租出個單位。佢聽講啲人成1年都未租得出個單位啊，因為 Base Garden 咧成個屋苑咧就競爭咧都好大嘅。咁你好快啊，你就租得出咁啊，好好彩啊！咁其實你問我咧，其實我係因為我做對咗所有嘢啦，包括我夠快啦，收樓驗樓啦，裝修得靚啦。同啲 agent 密切溝通啦，咁所以咧就好快就有租客就租咗我單位啦。咁今集講嘅嘢係差唔多，咁下次就同大家講其他關於一啲我嘅心得啊，拜拜。